咁我第一次嚟呢個愛康健洗牙啦，咁啊接受咗呢個叫噴砂式嘅洗牙程序。咁我覺得個體驗都幾好嘅。咁同埋覺得本身諗住會好痛啊，話噴砂，咁但係感覺上都幾舒服嘅。咁你話同香港個分別係乜嘢呢？咁我覺得兩地都有唔同嘅好處，係啦，咁各有各優勝啦，係啊。咁但係我嚟到呢個體驗嘅時候呢，有啲幾新穎同埋感覺幾良好嘅。可能我本身啲牙啊有啲罅鬆啊咁樣，可能佢噴射式嘅時候洗嘅時候都幾深層幾清潔嘅，我 feel 到佢洗緊嘅時候係幾好嘅。咁我自己試過，咁我覺得都值得可以推介俾朋友嘅。咁如果未洗過牙或者係驚洗牙嘅，我覺得係唔需要擔心，可以上嚟愛康健試下。咁啊，我喺香港係冇洗過牙啦，係啦，咁我亦都係第一次嚟愛康健啦，係啦，咁啊愛康健個名咧都聽咗好耐㗎啦。呢間係一個醫院啦，佢唔係一個門診啊，咁所以其實呢度嘅環境啊、裝潢啊都係俾我好有信心嘅，因為呢度好乾淨啦，亦都好衞生啦，咁亦都有人介紹過醫院入邊一啲清潔啊各方面嘅步驟嘅，咁所以咧對我信心都好大。超出預期嘅可能係個醫生咯，係啦，我唔知印象中係咪有2位定3位醫生去洗牙啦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但係咧今次嘅感受咧就好好嘅，咁啊因為2個醫生都全程每一個步驟都講得好仔細啊，我而家應該點做啊？你有啲咩感受啊？咁啊會有好大嘅即係心理準備啦。咁啊你亦都唔會怕咁樣咯。講嘢有壓力係啦，睇牙要有實力嚇，唔使擔心呢度嘅唔乾淨，其實係唔會嘅。你一踏入醫院門口，其實你已經唔會有呢種諗法㗎啦。